下一位容海恩議員。唔該，主席。我想跟進106係林素蔚議員提出嘅，同埋076管浩鳴議員提出嘅問題。咁有關於106咧係關於保護兒童嘅問題啦。咁亦都見到頭先局長響開場嗰陣時，亦都講到有關於保護兒童法例，其實嚟緊響1月嗰度，嚟緊1月咧就會實行。咁亦都會有額外嘅撥款啦，有關於係緊急宿位同埋對於加強對受虐兒童同埋家庭嘅專業支援啦，一共係1億8650萬。咁但係我睇到咧，而家對於最新保護兒童嘅個案咧，其實係分兩大類嘅，即係兩大類係最多，包括係性侵犯同埋身體虐待同埋傷害。咁我想理解翻咧，即係而家我哋見到個數字，亦都係每年咁增加啦。即係如果見到係2019嗰度，亦都係見到性侵犯嘅係今年亦都係最高嘅，係比過往2年亦都係高。咁我想理解翻而家最新嘅政府措施咧，其實有啲咩方法可以係鼓勵佢哋去舉報，同埋點樣去鼓勵佢哋真係獲得一個最好嘅安排同埋對待。因為我哋見到如果係真係淨係一啲緊急嘅宿位或者係其他嘅專業支援，未必可以有效咁樣去將性侵犯或者係身體虐待嘅案件可以抽出。咁當然我哋知道專業嘅支援係需要嘅，即係包括係最新嘅法例係可以係有強制舉報，但係我哋都想睇下會唔會係從多方面可以點樣幫到手，令到身體虐待或者係性侵犯嘅個案可以係浮面。咁我想問翻政府喺呢方面有嚟緊有咩支援？第二個問題咧係076嗰個科技嗰方面，亦都見到答覆喺第4段答覆咧，人工智能嗰個系統其實我哋過往響立法會都有跟進過，咁亦都見到政府響嚟緊25年嘅年中開始係響各中心使用。我想理解翻咧，而家呢一個人工智能嘅佢哋嘅措施或者佢哋可以做到啲乜嘢嘅方向？唔該，主席。好啊，兩個問題，局長。好啊，主席，多謝容議員嘅問題。呢個保護兒童咧，大家見到嗰個收到嘅數字，即係投訴數字咧係多咗嘅。呢個係我哋預期之內。個最大原因咧，其實就係社會大眾對於保護兒童嘅意識係大大提升咗。呢個都係因為過去我哋要立法，所以社會大眾對於虐兒嘅認知同埋個敏感度咧係提升咗嘅。咁所以我哋預計隨住下年1月20號呢個強制舉報虐兒個案呢個條例正式生效之後咧，都會有增加嘅。呢個無論環顧世界任何地方咧，都見到呢個現象。所以我哋都未雨綢繆啦，就增加資源，就呢個包括就係支援呢啲懷疑受虐兒童嘅幫助。呢個包括緊急嘅宿位啦，其實亦都包括咗我哋喺前一段時間咧大幅加咗呢個寄養家庭嘅津貼嘅。因為其實寄養家庭都係一個途徑嚟幫嗰啲懷疑受虐嘅兒童嘅，所以請大家放心，我哋會密切留意呢方面嘅變化，適切地咧喺資源方面咧作出配合嘅。另外咧就係關於科技，大家都知道尤其是保護兒童方面，啲兒童院舍啦同埋殘院咧，我哋就開始試行緊用人工智能嘅閉路電視就希望咧幫到手，但係人工智能都唔係萬能嘅因為人工智能最緊要係咩咧？就係嗰個大家屬於就係個 debug 嘅過程因為佢其實有好多唔明嘅，點樣令到佢係實質上運作得到咧？係要喺一個現場度實行試，即係經過試錯咧，就希望幫到手。但係呢個我哋都覺得係方向嚟嘅。如果到成個試驗計劃完成咗之後咧，我哋一定會同大家去分享，睇下點樣可以喺現有基礎上面咧，可以用得更好人工智能，幫到我哋嘅運作。多謝主席。